家有睇開一啲武俠小說啊，或者一啲武俠片咧，慕容恩啲主角咧成日面對住啲仇人嗰陣時咧，都好多時咧咬牙切齒講一句好毒嘅説話。我要你死無葬身之地。好啦，咁點解死無葬身之地係一句即係喺中國人裏邊咁狠毒嘅説話？傳統咧，我哋好重視呢個葬禮係要厚葬嘅。慕容恩公弊殺錯人添，我一定會同你風光大葬㗎。如果喺股市嚟講呢樣嘢當然冇乜問題啦，大把地冇地產霸權嘅我哋，咁啊做一個土葬或者咧做一啲比較大規模嘅一個風水月，賣身葬恩公，最弊我冇銀兩咧，唯有賣身葬恩公啦。咁但係慢慢會發現土葬嘅地方已經越嚟越少啦，咁唯有咧就開始咧迫於向現實屈服，就轉向用咗呢個火葬嘅。恩公，下世再見啦！始終喺呢個世界死咗嘅人永遠多過在生嘅人。未來10年咧，即係話香港咧只可以咧政府咧俾到9萬個嘅骨灰位，但係成個市場係需要50萬個，咁變咗咧嗰個骨灰位咧非常之不足嘅。度度都冇位可以擺喺邊啊？起骨灰龕起喺邊度咧？如果話個骨灰龕起淨喺你屋企對面，哇！你就可能覺得嗰度陰風陣陣啊，唔敢去夜街啊，咁樣變咗咧，你又會好反對。既然個個都唔想要，咁不如公平啲，就個個都有啦。18區區區有骨灰咁就去嘗試用呢個方法去解決問題。咁其實除咗係安放骨灰呢一樣嘢咧，食環署會提供，你可以提供一渡輪帶你出海，將啲骨灰撒落去個公海度啦。又或者你去一啲指定嘅花園嗰度，將你嘅先人嘅骨灰撒落去啲花園度，咁啊當好似施肥咁啊，塵歸塵，土歸土咁樣啦。咁但係中國傳統觀念成日都會話死無葬身之地係好慘喎。究竟我哋需要幾長嘅時間先好多人會接受到呢啲比較新穎嘅葬禮呢？咁呢個就係正正就係話傳統文化同現代生活嘅一個衝突啦。